今日喺12月16號啊，咁去印尼，有客去印尼咁樣，咁過去招呼下。好，咁去食早餐。唔想周圍逼嘅，去咗蘇捷會，坐低慢慢食咯，休息下。反正我早咗成2個鐘頭到，而家先係7點半，我8點10先要上飛機，有個幾鐘頭時間，慢慢。嚟埋啦，啖麵。好啦，早咗咧，而家就當做運動行咗個圈，下次可以遲半個鐘頭先出嚟咧。反正都 online check 咗in，寄行李又係咁方便，自己自助寄行李，咁行下咯，行到過嚟呢度，行到尾咁滯。27啊，行翻過去先。6 hours later. Tomorrow. 晨早流流啊，早少少啦。今日星期6啊，冇開工啊，公司，咁我就早少少嚟機場。上次走嗰時咧就冇特登影個機場，其實咧去機場真係幾靚。唔成功啊！原本諗住寄埋阿 Mary 走嘅，跟住咧因為有盒糖啊，即係嗰盒點講咧，即係嗰盒 pancake 咧個咧，咁佢開頭做個 wrap 啊 ，wrap 呢度啊，係 wrap 呢度啦。總之你係卡落2件件啊，咁佢就80蚊一件件，88，咁即係160咧，即係等於70蚊港紙。哇嘿，咁俾佢 wrap，雖然寄到，但係咁費事咯，咁輕 carry 咯，全部都，反正都係推嘅啫。好啦，睇下啲咩啱我坐下啦。2點鐘飛機，而家11點幾。頭先一聽到啲歌咧，好有聖誕氣氛。食雞咧，梗係要唔知有杯餸添，呢杯係沙士嚟嘅，我哋叫 AWA&W。好啦，食完嘢啦，咁預備啦 ，International 啊，sorry International 係啦，出邊會比裏面好閒啲嘅。隊長，hello，哇！好啦，安全入咗嚟啦，咁就搞掂咗啦，都係用翻人手通道啦，用唔到電子，唔知點解去嗰陣入嚟嗰陣用唔到，就走都用唔到。Flight number 以前就好興嘅，
帶完團咧就喺 Duty Free 買下香水啊咁樣嘅。但係今次唔係賺錢啦，咁啊唔好用錢啦。好，睇下啲咩手信買先。乜嘢價錢都唔標，咁啊一嚟到就有個人埋身，咁好難搞喎。即係望到咩價先拎起，安全好多係嘛？Much later. 我想問咧，我哋坐到機尾啦，已經係機尾嚟嘅。啲人企喺度做咩？啱啱門都未開，攞晒行李落嚟，真係貪企啊！幾得意，幾好笑。嗱，行得過啦又。呢度排隊一排成3個字出唔到去啦。買咩手信咧？買手信又要等。而家香港機場冇咁快噶啦，以前就話未到就到啫。會唔會我噶？好似係喎，望下先。係咪呢位？係喎，喂，咁啊真係快喎，即時到咗。好，閃得香港都唔弱喎，呢個都有啲歐美嘅歐北美嘅童話效果喎，唔錯唔錯。